各位好，自由行今次買咗環島中港通嘅套票，入住西樵山呢間咁靚嘅酒店。套票仲包咗千古情嘅入場門票，可以睇下大巡遊、大型實景演出、佛山千古情沉浸式表演，睇埋煙花表演，坐纜車遊覽西樵山，黃飛鴻醒獅表演，行下年宵市場，試盡西樵山當地美食。一齊坐住環島中港通嘅車出發啦！睇之前可以先訂閱我嘅頻道，如果能夠讚好同埋分享俾你哋有需要嘅朋友，就更加好啦。好啦，我哋立即去片。今次呢8點45分就喺黃大仙開車，9點50分就喺深圳灣開出。套餐嘅資料呢，我會喺片尾嗰度介紹嘅。到達酒店大概係12點10分左右。今次就入住呢一間佛山西樵山希爾頓寬鵬酒店。門口呢已經好多卡通醒獅歡迎我哋。入到去呢嘅大堂好大好靚，酒店擺放咗好多卡通人物。呢幾個卡通人物，你哋又會點樣嗌佢呢？喺大堂嘅另一邊呢，都有間鋪頭係可以買玩具嘅。每個樓層有啲咩設施，呢個牌呢都會寫得好清楚。有3部升降機，出入都好方便。我哋今次嘅房間呢就喺5樓嘅，大家入去睇下啦。一入到嚟右手邊呢，就有一塊好大塊嘅鏡，牙膏牙刷呢就齊備嘅。洗手盆下邊呢就有風筒，款式呢就比較普通嘅。隔離呢就有2條大毛巾同埋2條中毛巾。洗手間呢係乾濕分離嘅，有個普通嘅按壓式馬桶，有花灑同埋蓮蓬頭，水壓水力呢都好足夠嘅。洗頭水、沐浴露同埋護髮素都有提供。出邊嘅衣櫃呢就有2件浴袍。衣架嘅數量都足夠使用。另外呢一邊呢就有個行李架，有2支免費水同埋一個水煲。下邊呢就有免費咖啡同埋免費茶包。下邊個雪櫃呢入到嚟已經夠晒凍，唔錯。隔離呢就有部電視機同埋一個書台，書台夠晒大，擺外賣呢好方便。牆上面呢有啲便條紙，提醒住客餐廳幾多點開門同埋喺幾多樓，非常細心。喺佛山呢都可以收睇到無線電視，但明珠台就睇唔到，好奇怪。今次住呢係雙床房，床唔算大，但係都舒服嘅，可以拉繩開着床頭燈，有插蘇可以插電。另外一邊嘅床呢都可以，但係床中間呢就唔可以插電，只係有開關燈掣。近窗嘅位置就有張長梳化，瞓喺度睇電視呢夠晒舒服。有2對即棄拖鞋都幾好着。酒店另一特色，行出邊就有個露台嘅位置，可以睇到對面嘅觀心小鎮。不過呢邊呢就係樓景，冇乜嘢好睇嘅。問到酒店可以睇到另外一邊嘅房間位置，可以睇到呢一個聽音湖，環境呢真係非常之靚。不過呢1分錢1分貨，你哋明啦。房嘅大細呢就係咁嘅。今次呢就試下酒店下邊嘅呢一間雙溪公館，喺酒店隔離，非常之方便。呢間酒樓已經由清末至今有6代傳承嘅歷史。搭 lift 上其他樓層嘅茶位呢仲平啲添。如果揀坐窗邊嘅位置呢，仲可以直接坐喺度睇到聽音湖。有專人沖茶俾我哋。我哋嗌咗1籠雙溪蝦餃王，26蚊。呢度嘅蝦餃好出名，曾經呢電視台都嚟呢度拍過。佢哋嘅蝦餃細細粒，可以一啖一口，仲有筍粒喺裏邊，夠晒正宗。另外咗呢個份量超大嘅乾炒牛肉河粉，35蚊。啲河粉呢就炒得比較碎嘅，不過呢牛肉就好嫩滑。呢碟咁大碟嘅河粉呢，真係要幾個人先食得晒。另外呢一款呢係叫做新派鹹煎餅，27蚊。呢個鹹煎餅咁大個，都引嚟隔離台嘅艷羨目光啊！非常適合打卡用。呢款鹹煎餅呢，裏邊係空心嘅，因為夠晒薄，食落去呢都幾脆口。另外呢款呢，就係鴨仔鹹水角，16蚊，用杏仁片整成鴨仔嘅造型，好可愛。不過呢，外皮非常之厚，得少少餡。好彩造型補救到。食飽之後呢，就由酒店打車過去佛山千古情嗰邊。行路呢要20分鐘，但係打車呢只係需要10蚊左右。去到車場落車就要慢慢行入去。
見到呢度咁多一支支嘅圖騰呢，就係入口嘅位置啦。售票處呢個位置呢，就可以攞飛嘅。張券呢已經包埋入場同埋睇演出，所以呢千祈唔好唔見咗佢啊！喺呢個千古情呢，會有好多呢啲電子版話俾你知有咩節目嘅，有需要呢就可以影低佢，亦都有個地圖話俾大家知有唔同嘅景區。一陣間呢，我都會介紹下，將電子飛交俾工作人員就可以入場噶啦。當日係新年啊，所以有好多新年嘅佈置。入到園區呢，首先我哋會經過呢一條叫做市井街。呢一條街呢，主要係賣手信，不過呢價錢都唔算係好貴嘅。手信、禮物、小食嘅種類呢都幾多，亦都有鋪頭賣酒同埋賣一啲紮染嘅衣服。有一個叫做廣州起義嘅沉浸式演出，同埋呢有4-5間呢啲唔同款式嘅小食店。另外隔離呢一條呢，就叫做波西米亞街，其實就係喺市井街隔離，亦都可以喺市井街嘅食店行過去。呢條街呢，就冇咩看點，可能行5至10分鐘呢就會行完噶啦。除咗有呢間涼茶鋪之外呢，最多人會去呢就係呢個幻影空間嘅沉浸式戲院。佢嘅片長呢大概係6分鐘，入場之前呢要着呢一款鞋套嘅。坐落去呢，就會睇到呢啲3D 嘅立體空間影片，感覺呢都幾特別嘅。同小朋友嚟呢，就最適宜呢度睇下。另外打橫呢一條呢，就係風情街。如果我講呢條街呢，好有阿拉丁嘅感覺，我諗你哋應該知道呢個風情街有啲咩睇啦。呢度呢，仲有一間鬼屋，另外呢，有2間租衫鋪，價錢呢亦都唔算太貴，有1-2間餐廳。跟住呢，就會嚟到穿越街。呢條街呢，應該係最多人打卡嘅地方，因為呢度五光十色，好有80年代香港嘅感覺。裏邊呢，真係超多打卡位，全部呢都令我目不暇給。除咗呢可以買手信，亦都有啲茶飲店可以買下嘢飲。呢度呢都有2-3間大少少嘅餐廳嘅，不過價錢就比出邊貴，不過座位都唔難揾。我食過之後呢，都係覺得幫襯出邊啲嘢食好好多。呢條街最特別之處呢，係有上下2層嘅。喺第2層嗰度呢，就多咗好多武館、獅頭可以俾你打卡影相。咁當然啦，呢度係佛山，詠春、舞獅、功夫都係呢度當地嘅特色。睇完咁多條街之後呢，呢度最特別就係每條街會有定時嘅唔同特技表演，好似呢個特技人咁。佢會喺把遮度上上落落，當中呢冇安全帶、救生繩之類，睇到我呢目定口呆，拍爛手掌。而呢度呢更加會有啲泡泡或者係煙幕吹出嚟，製造一啲夢幻嘅氣氛。而呢個小丑呢又同觀眾互動，大派氣球，大家呢都非常踴躍，仲叫埋現場觀眾一齊互動。你睇下。佢哋4張凳都冇晒咯，咁最後都會幫翻佢哋嘅。喺風情街嗰邊呢，你會見到阿拉丁神燈，亦都可以坐喺王座上面任人影相，由僕人帶你喺呢條街嗰度慢慢巡遊，受到好多人嘅歡迎啊！亦都可以睇下呢啲藝人喺度表演。有興趣呢，喺你隻手嗰度揼翻個印。如果你肯做掌上壓，仲有啲優惠券派俾你添。相比其他嘅街呢，市井街嘅活動就比較文靜啲。最多人睇呢，就係叫人哋上台唱卡拉 OK。喺波西米亞街呢個小丑特技人嘅表演呢，就精彩好多啦。大人小朋友都睇到唔捨得走。而穿越街咁多表演之中呢，我覺得最精彩就係呢個大巡遊啦，因為好多人一齊出嚟跳舞。仲同觀眾呢有少少嘅互動，強勁嘅音樂，再加埋呢好好嘅氣氛，觀眾最 high 呢就係呢一個時候啦。仲有拋巨型氣球呢一個環節添。另外呢個千古情廣場呢就係一個睇表演嘅地方，呢度大部分嘅表演好多呢都好刺激嘅，特技人好鬆容表演吞火、噴火、掟斧頭，睇到大家呢都手心出汗。
呢啲軟骨功真係非常之厲害。另外呢度呢，就有一個好大嘅劇院。當日呢，我哋仲睇咗一套叫做《大地震》嘅實體體驗劇，佢會現場招募觀眾。呢套劇呢，係有關當年汶川地震嘅，喺舞台呢，真係有啲水流出嚟，真係超誇張。演員仲要飛天，燈光效果呢都真係唔錯。當日嘅大型歌舞劇《廣東千古情》亦都係呢一度演出嘅，佢係由盤古初開講起。當中呢，喺觀眾席上面，特技人會喺空中飛嚟飛去，為咗着住好靚嘅衫，優雅咁樣出場。有真嘅馬喺觀眾席同埋喺舞台之間行過。表演者跳舞同埋飛天已經係一件小事，因為跳舞之中加上真嘅落雨效果，加埋舞台嘅燈光，所以非常華麗。特技人噴火，再加埋舞龍。佛山嘅標誌人物黃飛鴻英雄式出場，經典嘅轉身，再加埋佛山無影腳，唔怪之得呢，門口都寫住一生必看嘅演出。屋企人都話呢，好值得嚟睇一次。睇完之後呢，都可以喺千古情對面食下宵夜嘅，因為對面都有唔少嘅食店。但係我哋呢，就打車去咗酒店附近一間叫做桃源閣嘅餐廳試下。餐廳呢，分開咗裏邊嘅內廳同埋外邊嘅園景廳。我哋叫咗呢一味黃皮豬手、釀羊肚菌炒蘆筍同埋香煎涼瓜墨魚餅。豬手呢整得好腍，再加埋黃皮嘅酸甜，非常之好味。羊肚菌釀入咗蝦膠，非常之彈牙好食。墨魚餅呢煎到兩邊金黃，加咗少少涼瓜粒，食到唔停得口。由餐廳行返去酒店呢，大概係15分鐘嘅路程。之後呢，就行咗去酒店附近呢間叫做輝記甜品試下。呢兩碗糖水夾埋呢都唔使20蚊，非常之抵食。食飽之後呢，仲欣賞到煙花表演添。到咗第二朝呢，就去到酒店嘅2樓食早餐。呢個寬頻餐廳呢，個面積都幾大嘅，亦都擺放咗唔同種類嘅卡通公仔，小朋友可以喺呢個小型遊樂場嗰度玩下。同大家睇下早餐有啲咩食啦，有唔同種類嘅果汁、中式茶包、凍熱牛奶，有唔同款嘅粟米片，可以飲杯咖啡。另一邊呢，有唔同嘅調味料，仲有唔同嘅湯，蘿蔔牛肉同埋豬紅。因為呢可以煮唔同嘅麵，隔離呢仲有蒸包食添。菇菌類呢就有幾款，有煙肉、雞蛋、蘿蔔糕同埋黃金糕。你都可以加少少配料，叫師傅呢煎俾你食。有烚蛋、茶葉蛋、湯圓同埋比較少見嘅豆腐花，有白粥同埋豬紅粥。熱食嘅種類呢都有唔少，不過呢都係以素菜為主。西式有長發包同埋方包，其他包類呢就有呢幾款，有魚皮同埋有少量嘅沙律菜，當然仲有沙律醬啦。蛋糕同埋瑞士卷嘅選擇都有唔少，全部呢都做得幾精緻。除咗蛋糕之外，當然唔少得仲有生果啦。好多生果呢都切好晒，一叉起就可以食得，非常之方便。呢度亦都有自助晚餐提供，238蚊一位。食飽之後呢，就去大堂攞張西樵山觀光索道嘅票，由酒店行過去琴晚食飯嘅餐廳附近。沿途呢會見到呢一款指示牌，見到呢啲纜車呢，就代表我哋到達西樵山客服中心。上山之前呢，可以喺呢度買啲嘢食，之後呢，就行去票務部攞返去索道嘅票。呢張飛呢係包來回嘅。如果冇買套票呢，亦都可以自行購買。每架車呢都有啲守則，大家要留意啊！啲車呢都幾大幾舒服，有啲似海洋公園咁樣嘅。沿途呢可以睇到西樵山嘅美景，居高臨下睇到聽音湖。坐車嘅時間呢，大概係15分鐘左右。呢個西樵山究竟有咩睇呢？有啲人呢中意行上山睇下呢個觀音像。但係留意索道時間呢，只係去到5點半，因為臨近新年，
呢度呢係超好氣氛，同埋如果能夠配合到上山嘅時間呢，亦都會睇到黃飛鴻醒獅表演。有興趣呢，亦都可以去西樵山呢度撐下艇仔。落山之後呢，都可以嚟呢間手信店買下西樵大餅。之前嗰晚呢，點解會有煙花睇呢？因為有年宵攤檔，所以為咗慶祝呢，所以就會有放煙花嘅節目。呢度嘅檔口呢，都有唔少特色嘅嘢食嘅，同埋面積都幾大，行得呢都幾開心。好似呢個特色燒餅，我哋呢都買咗幾個試下。另外馬來西亞嘅忘不了魚呢度呢，竟然都有得售賣，亦都有得買近來最受歡迎嘅連州菜心，全部都非常新鮮。行完之後呢，我哋就喺酒店大堂休息，準備搭車返香港啦。2點幾上車，5點半左右呢，就會到達深圳灣口岸。呢度就係今次環島嘅佛山套票，有興趣呢，都係去環島中港通嘅門市嗰度購買嘅。好啦，今集就去到呢度，祝大家馬年行大運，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